你都記得喺祠堂啊？因為個學校好細間㗎，1年級同埋學前班佢唔夠課室坐啊嘛，佢就只可以安排你喺嗰啲祠堂嗰度讀書。有時候碰到嗰啲人走咗，你都唔知道，又要返學喎，又要喺嗰度喺祠堂嗰度聽到嗰啲咁嘅聲音，你都唔知道個心啊！而家我都仲記得清清楚楚，冇穿過膠鞋。我哋80後嗰陣時有啊，80後嗰陣時有。你屋企有米，梗係肯定有米可以攞去做學費。問題我嗰陣時，因為你嗰陣時要納咩稅㗎嘛，插田啊、國和嗰啲，總之都要乜嘢㗎嘛。講得廣東仲窮過廣西。老細，我哋嗰度係羅定啊，邊度都有窮有富㗎。落緊雨啊！我呢度落緊雨啊！咁大雨你睇唔到啊？70後返小學，你鄉下都見咗有2棟兩層樓嘅教學樓。我同你講啊，我屋企嗰隻曾成佬啊，77年㗎，佢都仲未捱過苦啊，未耕過田啊！你點講啊？又講得廣東窮過廣西，睇下你邊一忽先得㗎？我係80後啊，我6歲就出去國和插田啦。你點講啊？曾成佬佢同我講乜嘢叫做插田啊？佢咁樣啊，我帶佢上去羅定，我話俾佢聽呢啲就叫做松香。我哋以前就咁樣攞嗰啲嘢嚟刮松香㗎。曾成佬就話乜嘢叫做松香啊？咁樣你叫我點講啊？所以咪話你哋啲人，你哋屋企有米同人哋屋企冇米嘅點講啊？唔係話個個都屋企有米㗎嘛？你話係咪？係咪？唔一樣㗎嘛？即係好似番禺嗰個靚女咁樣。哎呀，我哋都係70後嚟㗎喎，冇你哋講得咁辛苦㗎喎。咁樣有個靚姐係70年嘅添啊，70年㗎，佢係番禺嗰邊㗎。番禺南沙嗰邊㗎，佢話我哋70後嚟㗎，冇你哋講得咁辛苦㗎咁樣，你信唔信啊？我信喎，因為人哋番禺嗰邊點樣同你哋山卡卡嗰啲地方比啊？你話係咪？我最記得啊，兔仔，我最記得我讀初中嗰陣時交唔起嗰個伙食費啊，我餐我都冇飯食㗎，冇飯食啊，米我有得交。嗰個菜錢我冇得交啊，係啊，我嗰個菜錢我冇得交啊，我就叫佢俾啲白飯我食，每次嗰個班長分飯嗰陣時，佢話我冇交菜錢，我話我冇交菜錢咧，我係交咗米嘅咧，你就俾白飯我。佢第一次佢唔俾，跟住咧我就去嗰度鬧喎，佢又唔俾，有得剩有得多嘅。佢都唔俾，佢話我冇交嗰個菜錢啊，嗰個伙食啊，15蚊2個星期啊！你哋有冇試過啊？15蚊啊，2個星期我都交唔起啊！佢攬住個桶，你啲人食唔晒嘅，佢就寧願搬返去飯堂㗎，佢都唔俾。有一次我發火，我發火喎，我話我係冇交菜錢啦，咁我都冇啊，係咪先？我有我肯定交㗎，我冇我點交啊？但係咧，我就喺屋企，我裝咗啲米去交嘅喎。我裝咗啲米去交，咁你係咪要俾白飯我食先？我同佢講咗，以前我讀初中嗰陣時，都有一部分原因㗎，即係話始終自己嗰度窮咧，你交唔落去，嗰陣時嗰個伙食交唔出啊嘛，交唔出，成日都喺學校同嗰啲人拗來拗去，真㗎，成日拗來拗去，人哋係班長，人哋分飯㗎。我嗰陣時咧，我就捉住佢嚟鬧啊嘛，我話，跟住佢咪去話俾老師聽咯，話俾老師聽，老師唔會聽你講㗎，佢唔會聽你講，佢只聽叻嗰個人講。你差嘅窮㗎，你喺嗰個年代嗰陣時，你就係錯。係啊，你讀書差嘅，
窮㗎，你都係錯，你話係咪？係啊，咁咪係咯。所以我嗰陣時呢，我就讀下，讀到初一我都唔係讀啦，唔係讀呢，佢又勸我返去讀喎，勸咗我返去讀，然之後呢又返去讀咗初二一個學期。